Hello，大家好，翻到嚟圍棋愛好者頻道，希望呢個分享可以幫助到大家去諗棋嘅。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頻道，記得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好啦，今日就講翻 Crazy Stone 呢個手機遊戲 apps。咁今次我就打7級啦。咁一如以往啦，左邊就係我捉棋嘅當時嘅情況。咁右邊個棋板我就會解釋翻呢一盤棋有啲乜嘢位係好同埋唔好嘅地方。事不宜遲，左邊批翻呢個情況。咁今次我係黑棋，電腦就係白棋啦。咁我選擇嘅佈局就係星位加小目，對方電腦就係揀2連星嘅佈局。好啦，咁一開始你會見到有啲戰鬥啦，下面嘅地方開始有個戰鬥。今日捉呢一盤棋一開始冇幾耐可能係 around 10手嘅時間就開始有好大激烈嘅戰鬥嘅。變相佢分開我嘅棋，我亦分開嘅棋，變相互相喺度對殺緊。因為喺對殺嘅過程中大家都未有好明確嘅兩隻眼嘅。咁佢又喺中間兩堆白棋包圍翻住我啲黑棋，咁互相拉啲棋出去嘅。你會見到由下面嗰條邊一路延伸到去中間天元嗰隻星位上面嘅呢一盤非常之激烈嘅戰鬥，因為大家投放嘅資源越嚟越多啦。如果死咗嘅話會重傷，接近30目、40目嘅。如果俾人食咗嘅話，因為一隻棋俾人食咗係計2目嘅，死棋乘2。好啦，互相都唔俾大家唞氣，非常之激烈。一路打完之後你會見到一路都係冇眼嘅。右邊我包圍佢，左邊佢又包圍翻住我咁樣。電腦呢個7級非常之難搞啊！佢唔係一個慢慢開始佈局嘅捉法啦，佢係變成一個好激烈嘅戰鬥。好明顯，白棋係非常之中意進攻嘅。平時我哋行嘅棋通常都係大家互相掛角，擺好個陣之後先去戰鬥嘅。而呢個 AI 7級嘅話一開始冇幾耐就同你戰鬥，激烈嘅戰鬥。好啦，攻完一輪終於由底去到頂部捉完。咁佢嗰塊白棋活咗嘅，好明顯有2隻眼睛啦。好啦，到我呢一邊俾佢包圍所以我都要幫自己左邊呢塊棋去逃走。好，嚟到呢度位置基本上4個角差唔多已經係互相都行完嘅地方噶啦。咁最後一個戰場就喺上面呢個地帶。嚟到呢度就開始大家偷嘅地方已經唔多啦。咁最後一個比較空間多啲可以圍到地嘅地方啦，呢個左下角。
好啦，冇乜地方開始可以打入啦，咁最後係一個收官階段。咁通常呢啲位置呢，嚟到7級，大家就會留意大家嘅先後手嘅意思，即係如果你攞到先手嘅話呢，你有話事權；如果你行咗個後手嘅地方呢，你將個話事權就會交翻落對方嘅手上噶啦。嚟到收官最後階段，差唔多呢，只要將所有棋連埋翻啊，補下棋呢。呢一盤棋呢，就接近尾聲噶啦。咁呢個7級呢次棋呢，大概捉咗7分鐘，可能係有啲思考時間比平時長咗啦。咁啊，當中嘅戰鬥有少少複雜啦，所以比平時5分鐘內 KO 呢一盤棋呢，係多咗2分鐘嘅。咁啊，呢局棋戰鬥嘅地方比較多，由一開始就打到去最後嘅。好啦，應該就差唔多噶啦，尾聲行埋啲單官。好，咁啊，最後呢，我係黑棋贏咗電腦31.56。咁啊，呢個捉法呢，佢個數棋嘅方法呢，係用中國數子法嘅。中國數子法就係計棋盤裏面嘅目數啦，再加埋你嘅棋，咁加埋一齊呢。咁所以我黑棋有200目，咁將對手嘅目數相減呢，我就贏咗31.56嘅。目數方面嚟講呢，仲有buffer，仲有贏佢嘅空間，應該打6級都應該有機會贏到嘅。打6級嘅話，應該嗰個目數可能會收窄多啲，咁就要睇佢下次嘅開局會唔會一開波就去咁激烈嘅戰鬥。好啦，咁啊喺右邊嘅棋板講翻呢個成個流程，邊啲位做得好，邊啲地方咧做得差。好啦，咁啊我今次咧喺個佈局上面咧比較防守性啦，所以咧我就喺小目加隻小飛咧係守住呢隻角，呢個目數呢個地方咧基本上咧對方打唔到入嚟噶啦。呢度12目咧基本上係屬於我嘅。咁佢行咗個升位咧變成3連升，大家嘅明確嘅佈局。好啦，咁我掛角小飛，咁今次咧我選擇咧起間大屋啦，咁啊行快啲嘅。好啦，咁佢一撞埋嚟咧，咁我要搶一隻保護住自己嘅地方啦。好啦，點知咧佢就即刻埋嚟戰鬥啦。OK， 左邊3隻，我呢度得2隻咧，佢呢度分開我啲棋。好，咁啊補翻呢度啦，行個跳啦，製造個空間有個硬形喺呢個地方，佢長拉翻出嚟啫。好啦，咁啊諗住左右圍攻佢嘅時候咧，就開始變成我哋嘅激烈嘅戰鬥啦。一撞埋你一擋，立落嚟，立落嚟，下面做隻眼先。咁啊食住呢一子啦，佢長我連翻呢度，咁我韞住呢2子。好，佢走過嚟嘅時候咧，變相一跳咧，我就好難去捉實佢啦。咁咧變咗咧呢個位置咧有少少難去捉實佢嘅。好，因為咧我小飛保住呢個地方啦，咁佢一路跳出去，其實咧咁我好容易逃走咗噶啦。好，咁啊擋翻住咧，咁啊呢個地方咧，成個角呢個面積咧呢個位置咧 ，OK 3、6、7，起碼有20目以上噶啦呢度。好，咁啊左右夾攻啦，包圍我呢3隻咧，咁去做硬形嘅佢想，咁啊唔想咁輕易俾佢殺咗呢3子，咁啊當然啦，佢跳嘅時候我都跟住佢跳出去啦。好，
咁我先撞過去補翻棋。咁呢度呢，形成一個道婆想食佢啲棋啫，咁啊逼佢連翻。好啦，咁啊再救翻中間呢啲棋啦，暫時未有眼睛嘅我呢一塊棋，佢走過嚟，好吉佢眼睛，再小飛保住呢條邊。好啦，咁啊再打佢啦，咁啊繼續長，跟住呢，再攻擊翻去呢一邊棋啦。呢一邊棋有一隻眼睛，佢喺附近跳啊，向右邊發展嘅話，佢應該做到第二隻眼睛嘅。咁所以呢，我攻擊翻呢一塊棋啦，因為佢暫時下面得一隻眼睛啫。如果殺到佢呢度呢，我就 fat 啦，我就發達啦。咁當然啦，我呢度呢，左右俾佢夾攻嘅時候呢，未有兩隻眼睛嘅，我呢一塊棋呢都係需要救嘅。所以攻擊過程呢，有機會傷到你自己嘅棋呢，有機會有問題嘅你自己嘅棋。好啦，咁啊 take care 咗左邊嘅棋，又要 take care 右邊呢一塊棋啦。好，叫吃連翻，再走出嚟，咁啊繼續跳翻出去先啦。咁啊純粹韞住佢啫，我個諗法。好啦，走過嚟，咁啊呢度呢，俾佢切斷嘅話呢，我呢度嘅棋就會死晒噶啦。咁啊當然呢，一定要補一補。好啦，咁啊拉出嚟呢，你見到呢，好難捉得實佢啊。咁呢，自己又有問題喎，兩隻眼睛又未有好明顯嘅兩隻眼，咁啊都要攻佢嘅過程呢，幫自己做眼睛啦。大家都攻住大家，唞唔到氣啊！好啦，咁啊佢首先有兩隻眼先啦，咁啊呢個位置破佢眼角，將來封食嘅話呢，佢未食我呢隻棋呢，會變成假眼嘅。咁呢個呢，純粹逼佢做一隻真眼啫。OK， 運用佢呢一隻棋，好啦，補翻好。咁其實呢個都補得唔夠好啊！我當時諗緊佢會斷落嚟啦，會食咗個角嘅少少地方啦。可能呢個簡單啲呢，其實長一手會好啲，因為諗緊佢斷落嚟呢，其實可以叫吃嘅，係啦，應該咁樣會好啲。咁實戰就唔係啦，實戰呢，一個象飛啦，之前講過，象飛就會俾人哋吉中間。好啦，斷咗佢嘅過程當中啦，後面呢，尷尬啦，又要補翻啲棋，冇咁好嘅。好，咁啊呢度拆二啦，呢邊角邊同埋上面呢個地方呢，屬於我啦。我其實幾 fat 嘅，因為19路棋盤如果有3行呢，19乘3即係差唔多有57目啦，接近60目嘅位置。好，特登呢就切開佢啲棋啦。好，咁啊切開咗，跟住打我咯，斷叫吃長跳一隻，補翻呢度有隻眼睛，咁啊俾佢食咗啦。咁佢呢度呢，中間呢度嘅棋呢，食咗之後呢，將上下兩堆棋就會連成一個大棋，咁佢唔擔心呢度呢做唔到兩隻眼啦，俾佢走甩咗。好，咁啊閂翻個門口俾佢食一字啦。好，咁啊打呢一邊啦。咁其實啱啱講過啦，角邊右上角呢都係屬於我嘅地帶。咁中間呢，我活咗嘅 ，OK， 中間呢度走得好肉酸，一個激烈戰鬥變咗一條直線啫，冇明顯圍得好大嘅地方。咁喺呢度空間呢，做唔到兩隻眼嘅，咁我活到可能呢10零目左右啦。咁佢一樣啦，我核突嘅時候佢都核突嘅，因為大家嘅戰鬥就係大家拉出去變成一條直線。OK， 由下到上拉到呢度，咁佢食完一子之後呢，佢連埋隻角，咁佢呢度呢就變成一塊好大嘅棋啦。咁中間都係啦，頭先已經激烈嘅戰鬥啦，變相呢，我要到呢個地方嘅啫。好啦，咁啊最後一個地方就係攻擊最後一個左下角嘅地方。好，擋住，咁連翻打過去，即刻補翻嘅棋。咁好多時候呢，我哋都知道噶啦，初班或者去到中班嘅時候呢，大家知道打完之後擋完之後呢，要連翻，唔係呢隻棋會俾人食嘅。點解嚟到7級可能我哋個認知去到高班或者進段班呢？ OK， 點解我哋打完之後可以唔行呢一手棋，唔行 F2 呢？平時我哋話要嘅，點解呢？ OK， 好啦，試諗下啦，當你連翻嘅時候呢，對方就有個話事權啦，咁佢會跳入嚟嘅，咁你中間呢個地帶呢嘅目數就會相對減少咗。當你去到個 level 去到高班或者進段班嘅時候，知道原來補棋嘅話呢，突然間中間你個地帶呢可能冇咗6目到10目，咁當然啦，
俾人食呢一子嘅話，可能損失嘅目數係2目到4目之間。而你知道中間圍到嘅話有10目，咁10目同4目去相比嘅話，當然係要過10目啦。咁所以行完呢個收官之後，我即刻翻轉頭補翻呢一邊地方，咁佢都會大膽走入嚟嘅。點解佢唔連啊？因為連嘅話呢，變成呢個形狀啦，變相係幫黑棋補棋。好，佢跨入嚟，我擋住，叫吃，連翻，再打，咁啊補翻呢隻棋呢，佢入咗嚟，擋住，逼佢食翻我呢一子啦，因為我叫佢緊佢3子嘅。好，到右邊擋住啦，好，吉佢隻眼角。咁其實呢一個我都可能行得唔好啊，呢個呢，我唔應該咁想殺佢嘅3子嘅心態，殺佢嘅3子嘅心態，其實佢即刻可以過嚟食我。咁呢度都行錯，電腦都行錯，佢係即刻補翻嘅。OK，咁兩邊要補啦，咁我選擇補左邊啫。咁佢一樣照舊還原翻食到呢一子嘅。好，咁啊，首先我揾到個先手啦。頭先講過啦，先手嘅意思呢，我行完之後都係我話事嘅。行完之後佢擋，我連翻，佢需要補棋嘅，唔補嘅話呢隻棋會俾我食咗嘅。咁所以佢要補，咁呢，我可以繼續我話事去揀任何一個地方去行啦。咁所以頭先行嗰步 D1 呢，係一個對黑棋嚟講係一個先手嚟嘅，係有優勢嘅。咁啊，立落去唔想俾佢攻擊隻角。好，佢補完之後呢，咁我呢度到我下面補翻啦，走過嚟擋住連翻。好，咁啊呢度呢，純粹立落嚟呢，可以做多1目嘅顏色，開始補翻自己啲斷點噶啦。咁啊呢度一定要補啦，唔補嘅話呢 OK，let's say 如果你行呢度呢，俾人切斷嘅話呢，咁呢度嘅棋就會死晒噶啦。咁只能夠行呢邊補翻。好明顯補完之後呢，自己有個雙叫吃，俾人哋會穩住呢個地方去攻擊嘅。係啦，咁啊，事實上真係會咧雙叫吃啦。好，咁啊補翻上面嗰2子，咁啊犧牲下面1子啦。好，咁啊繼續收官，互相補棋。好啦，呢啲單官啫，一人1目嘅啫。好，安全。咁啊食完之後呢，2隻眼睛啦呢度。好，電腦係想睇下食唔食到啦，咁啊放隻棋入嚟，咁啊行啱就冇事噶啦。咁嚟到呢一度呢，就捉完噶啦，咁啊呢一盤棋大家見到呢 OK， 一開始下面嘅戰鬥超級激烈，我困住佢嘅時候呢，佢一路逃走，尋求2隻眼睛啦。咁事實上佢真係揾到2隻眼睛嘅。OK， 呢度有2隻眼睛。下面都有眼睛嘅，咁不過啦，你見到咁激烈嘅戰鬥嘅過程當中呢，棋就行到好多啦，投放嘅資源都好多隻棋，但係最後原來係揾得幾多目啊？1、2、3、4、5，得5目啫。而我一樣啦，互相包圍嘅情況底下，我拉出嚟呢，我目數都唔係好多，但係我呢度4目加6目10目，10目多過對手呢度嘅5目。咁好似呢一塊棋嘅戰鬥過程呢，俾對手贏多5目，好似好去少少。咁啊呢度啦，俾佢走甩咗啦。OK， 一路走，最後尾食咗1子之後呢，連翻咗左上角，佢嘅棋呢就變咗2塊棋連埋1塊大棋。咁一樣啦，呢個逃走嘅過程啦，戰鬥嘅過程呢，其實佢都係得3目啫，冇理想中咁好。戰鬥就係好激烈。但係原來喺呢個激烈嘅過程當中，打仗嘅過程當中呢，原來圍到嘅目數唔係好多啫。咁激烈，頭先呢邊5目，呢度呢加多3目8目，咁反而我呢度逃走10目，優勢過去2塊行到咁激烈嘅棋，我仲贏多佢2目，咁反而有呢一塊棋已經係優勝過去呢2塊大棋啦。好啦，咁我呢度啦 OK， 最後尾我自己透過攻擊嘅時候，留意到自己左邊嘅棋都有問題，需要去做活。咁諗到方法去做活嘅時候呢 OK， 你嘅棋就唔會死啦，當然會圍嘅目數都會比較多翻少少嘅。咁記住啦，嚟到去高班或者進段嘅 level 嘅時候呢 OK， 咁好似呢個電腦咁啦，7級已經差唔多接近係高班嘅尾聲啊，啱啱接近去到進段班嘅啦，差唔多。
咁呢啲 level 嘅時候呢，我哋就永遠呢開始啲棋就會多咗戰鬥，好激烈。咁但係都要記住 ，OK， 提大家去到呢啲 level 嘅時候呢，戰鬥嘅過程當中唔好淨係望住自己嘅棋，都要留意側跟嘅棋，因為掛住攻完人哋呢 OK， 殺唔到人哋，可能變相幫助人哋嘅棋變得強壯嘅時候呢，打翻你自己嘅棋呢，隨時你左邊嘅棋會死晒。所以望住人哋去攻擊嘅時候呢，都要留意翻自己嘅棋。咁所以呢一盤棋我贏嘅地方其實係右邊嘅地方啦。右邊呢，頭先講過啦，19×3 57目 ，OK， 呢度接近60目嘅地帶啦 ，OK，recover 晒佢左上角嘅地方同埋右下角嘅地方。右下角其實你講真啦，呢度10隻啦 ，OK， 20目啦，再加少少25目左右。咁呢個地方10目再加呢度4+2 16目 ，OK， 前後30幾目，60目60減40，我已經領先緊20目啦 ，OK， 計埋呢啲土地啦，所以最嬲尾咧係贏咗31.5目。個計法大概就係咁樣去計嘅 ，OK， 有個 roughly 嘅 idea 啦，大家好。咁啊，今日嘅分享先到嚟到呢個為止啦。咁啊，下次咧就應該我會打6級電腦噶啦。如果仲未訂閱我嘅頻道，記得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希望呢個分享咧可以幫助到大家去諗棋嘅。今集嚟到呢度為止啦，下集再見，拜拜。